家好啊！今日我嚟呢間潮興路試一試佢，好冇 ？OK。有加底卷粉咯。都幾大啦！都幾大喎，都幾厚嘅，同埋都幾大㗎，唔差啊真係。30幾蚊咁抵喎，喺香港食唔到嘅真係。五寶啊呢個係。好多隻丸啊！幾大粒？係咯，飛起。哇！五寶丸原來醬爆嘅。真係講啲。落啲呢啲先，好流滑。都正，五寶都全部都正，超爽喎，勁爽！落到啲辣嘢真係唔同晒成碗嘢。呢間五寶丸，呢碗河粉都算幾大啊！開頭諗住愛米線㗎，點知我最後都係愛咗河粉，買晒一啲米線。哇！佢全部丸都好大啊，超好食。墨魚丸又正，醬爆魚蛋又正，乜都正。同埋入邊咧，想講嘢都難，好細聲入邊。超靜啊，唔方便咁大聲講嘢，應該睇得清楚啩，我估。好，下條片再見。